呢一批嘅新移民咧，佢哋相對嗰個年齡係年輕一啲嘅，即係如果比起成個香港個年齡嘅結構，咁所以佢哋嘅醫療負擔咧，對香港個公共服務嘅系統咧，唔係想象中咁大嘅。咁啊，即係好似之前喺媒體裏邊亦都有其他人士都講咧，即係調翻轉你去到醫院裏邊，你去觀察咧，你見到好多前線嘅員工咧，其實就正正就係呢一批嘅生力軍。如果冇咗呢一批生力軍嘅話咧，其實可以咁講，我哋公共服務個爆煲嘅情況咧，可能更加嚴重嘅。整體我哋都要真係重新睇下我哋成個香港嘅人力架構，特別係勞動力嗰個架構。咁確實係嘅。咁全世界各地特別係一個知識型嘅社會，你越知識型咧，某啲嘅工作真係少啲人肯做嘅。即係好似我頭先我哋講日本咁樣啦，即係日本都係面對咁嘅情況，咁佢都係要考慮點樣用外力嚟去幫佢哋嘅。咁香港都絕對係要考慮嘅，即係特別香港即係你話大唔大，話細唔細，你700多萬人，咁有好多嘅工作咧係而家我哋都面對人手短缺好嚴重嘅。咁即係我亦都聽到好多僱主講咧，我哋而家基本上請人咧就係有手有腳就請，即係你冇得揀啊嘛。如果我哋長遠唔諗嘅話咧，我哋對香港嗰個經濟增長咧，絕對有影響。